大家好啊！電磁石其實就係一樣非常之好簡單嘅嘢，有電就有磁啦。我哋一直就係學緊呢樣嘢。電磁石你要令到一嚿嘢有磁力去做到好多嘢呢，當然要首先俾電佢啦。但係我話嗰嚿嘢到底係一嚿咩嘅嘢呢？上一節我哋講到蘇倫來，蘇倫來其實就係一捆線圈加咩啊？加呢個啊，一個 soft iron core。咁咧，其實喺呢個層面，如果你 apply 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明白，電磁石其實都係一個 portable solenoid 嚟嘅啫，説穿了。咁你一明咗呢個道理嘅時候，其實就一理通百理明啦。我哋嗰陣時就研究過咩啊？研究過solenoid 嘅 formula for 呢個 magnetic field 就係 mu naught n I 啊嘛。因為我哋知道，如果一個線圈佢其實就係 mu naught I 嘅時候，其實跟住嗰樣嘢就係佢到底有幾多個 turn。咁你個 turn 大嘅時候，自然就會好勁噶啦。咁我哋會有個咁嘅情況啦，唔一定係 mu naught 嘅喺呢個情況，因為你已經用緊 iron 啊嘛，個 permeability 已經唔同。好，明咗呢一點嘅時候呢，你就會明幾樣嘢啦。電磁石做到好多嘢啊，但係你點樣用一個好勁嘅電磁石呢？可以做幾樣嘢嘅。第一 increase 個 number of turn， 第二你可以用多啲嘅 current， 多啲嘅 current 好 straightforward 啦。第三，越 soft 嘅 iron 永遠係越好嘅，因為 soft iron 呢，你變相 magnetize 嗰個程度呢會強好多，同埋你好少嘅 energy loss 係 dissipate in the form of eddy current 又好啊，或者好多嘅 energy loss 等等嘅。咁變相咁樣呢，你就會用一個 magnetic field strength 嘅 concept 咯。OK，electromagnet 大概會係咁樣嘅一回事。我哋跟住就要講下 current 同 magnetic field 之間一啲 interaction 啦。開始再難少少啦，我只可以話，但係唔係好難嘅。OK。